今日Sabatini嘅吹杆手感真係唔錯喎，真係 miss 咗個機會。咁啊，好似呢話齋咧，雖不中，亦都唔會係差太遠。睇你個 green 都越嚟越快喎，尤其係 downhill putt 啊。Francesco Molinari 節奏真係好靚，好準，佢個 hybrid 打得好靚。咁今日我哋睇到好多選手咧，就係 long shot 第二杆 approach 咧，因為好多 par 4都係好長嘅，直情係470到500幾碼，所以用個 hybrid 好多。今日到而家都未打過任何嘅 bogey putt 㗎嚇，呢邊咧Sabatini好穩定喎3個 birdie，由罰球到 approach 到 putting 冇咩大個失錯。咁 McIlroy 又係領先喎，仲係第4杆，咁啊佢分別咧喺12咧、17、18同埋1號洞咧都攞到咧就係 birdie 嘅。Camilo Villegas 出得好靚，冇入班腳喎。今次咧 USGA 決定咧就係由 green 邊皮嘅班腳全部又好鬆嘅啲沙，鬆到好易得到 fly egg 呢個煎蛋啊呢個拉，所以球員非常小心要避開班腳。Immelman tap in par。Mancero 從草打出嚟，係咪教到波啊？18歲嘅啫喎，小朋友喎。睇見啲風就並唔係話非常強勁咧，但係慢慢喺度咧，逐漸咧係加強嘅啲風力啊。最緊要冇落雨就得㗎啦。Aaron Baddeley 今日好少見到佢喎 ，birdie putt，又 miss 開，同 Brands 呢一齊打。打得好推得好嘅話咧，隻鏡頭自然咧就會影佢多啲㗎啦。而家係 one under。one under 唔錯啊！我睇嗰個選手都趁機會啊！今日天氣比較好啲嘅，26度啊，同埋風都冇咁大，趁機會 score 啲喎嚇。咦，咁啊見到你較後嘅時間有機會可能有啲雷暴喎。較後嘅時間啊。係喎 ，thunderstorm 喎。possible 啊，有機會喎嚇。打得晒係最好啊！所以 green 係比較遠啲嘅，對球員嚟講係一個比較容易打。咁 green 嘅速度啊，今日咧冇預計咁快啊。本來係決定係大概係14尺至14.5尺嘅速度，一般 PGA 都係12尺嘅啫。但係今日睇到嚟都係13尺左右嘅啫。亞洲呢邊啲巡迴賽就定到11.5就差唔多啦，已經。係啊，一般10.5到11點嘅啫。咁當然啦 ，Major 梗係要求咧，即係難度高啲嘅。尤其係 US Open 喎。